嗱，如果話冇嘅話咧，咁我哋將工作交託俾顧問公司，好嘛？我會等你back 嗰份因為呢份嘢咧，其實你要吸引俾我。好嘅，因為你想我哋幫你登報紙。係啊係啊，因為你要吸翻引寫翻晒啲嘢，吸翻你哋發展嘅嘢。咁 fact 我哋公司係公司會幫你做嘅。用 PDF 可以嘛？蓋咗印個名就 email 蓋俾你嘅，可以 OK 啊嘛 ？OK。咁我唔該你講啦。嗱好啦，咁你翻咧就多謝你先啦嚇，咁你有時可以走先啦。係，多謝你。嗱，咁所以我哋咧而家將個議程咧係去到呢一個第4，我哋盡量爭取時間啦，就係商討同埋議決本地公司終止合約嘅事幹。嗱，呢一個第4項嗰方面咧，我首先咧就係想話咧，就係咧同管理公司嘅代表啦，Johnny 咧今日管理公司咧得阿 Johnny 一個人出席咗，咁我亦都係法團嘅代表啦，咁我就想話咧喺呢度咧係宣讀一篇書信，咁作為一個記錄嘅。嗱，對於貴公司提出終止管理合約啦，本法團係表示遺憾。雖然貴公司與本件業主係一種商業性嘅關係，呢個關係令到貴公司從中賺取咗利潤。我哋業主為此亦都可以交託日常嘅保安俾你哋代管，各有所得。天下無不散之筵席。貴公司作為一間有名望嘅物業管理公司，今次作出呢一個請辭嘅決定咧，本法團深信係經過深思熟慮嘅結果。為咗尊重貴公司嘅決定，本法團欣然接受貴公司嘅請辭。今晚本人代表屋苑嘅業主感謝貴公司多年來所作出嘅努力。多謝主席。就着事情的明朗化，今晚嘅第4項議程就借着以上嘅一段説話，展開咗個討論。請各委員呢喺呢個議程裏邊作出發言。我所講嘅係得啦。我想建議嗰個管理公司自己終止咗合約，我哋法團應該咧做一個公開招標嘅形式，由業主嗰個決定請邊間公司，好似我哋頭先做維修呢個公開招標，呢個係同意見。係。盡快咯，盡快公開招標。蛇仔有咩意見啊？我話即係盡快咯，如果公開招標就。仲有冇其他咧？蛇仔。潘生。既然係方面咧，就係話做到為咗好做，我哋都冇可能話即係一定要人做嘅。咁既然係佢都唔做，咁就係屋苑係需要管理嘅，咁需要管理嘅時候咧，咁咪公開招標，咁咪盡快就揾個第二間管理公司咯。咁即係就冇理由我哋自己去做翻嘅，我哋都冇人工嘅，係嘛？我哋係以報出嚟做嘅。咁即係最好就係做翻咁啦，管理公司就幫我哋管理翻佢成本啦，係嘛？咁即係盡量揾翻間好啲嘅，或者係睇下佢嗰個價錢係點樣嘅。咁我哋咪翻嚟考慮下咁樣啦，即係咁樣我覺得就係咁啦。都係嗰句啦，天下無不散之筵席，人哋自己辭職嘅，你仲有一樣咧，我就覺得咧，仲有嗰3個月咧，我哋又要希望佢哋保持翻佢哋繼續喺度應有嘅服務態度應有嘅服務，就唔好話得過且過，或者有啲嘢可以唔做就唔做啦，或者即係盡量要做翻佢應該要做嘅嘢。呢個係每一個業主嘅心聲啦，係。張太華咧，有冇咩講？你冇理由冇嘢講啊！所以話始終都要表下態嘅。盡快招標啦，唔好去爭標啊！盡快招標，咁呢個都係你嘅意見啊嘛。陳兆成啊，都係一樣嘅，大家委員係差㗎嘛。要盡快招標啦。係咯，你快快脆脆搞掂，咁就突然間多就係。阿姐，我覺得好多好多好嘅佢哋為管理公司有招標嘅，咁有好多選擇啊嘛。係咪？如果你冇得比較去選擇嘅，呢間會更加好嘅。即係而家呢間都係好，或者第二間仲好過呢間咧，一個選擇都係好嘅。好啦，到你啊，今晚都未出個聲。佢做咗20年啦，應該要見到新環境啦。即係新嘅公司、新嘅制度，一帶嚟新嘅希望。
多謝你。歐伯，梗係盡快好啦！你擺空位算，呢成3個月喎，個懶行咁樣嗰個公司嗰陣時，佢還得低咁，而家你搞到烏煙瘴氣嘅，到時我哋唔好作一啲假設性嘅，我哋唔需要作一啲假設性嘅言論嘅。盡快要招標。好嘅，啱啊！嗱，我想講啊，既然可以喺我哋呢度咁多成10幾年，我哋都係相信佢方面咧喺呢幾個月之間咧都唔會判死嘅，因為佢係一間有名義嘅公司，我相信佢都唔會做出有啲違反我哋業主要求嘅嘢嘅。最好啦！呢個亦都我少少嘅要求，或者嘅希望啦。我相信應該唔會嘅，同埋我哋個委員咧都會加以監察，因為呢啲係我哋嘅責任。我哋委員會，我哋所嘅委員，我哋嘅目的就係要監察我哋公司，因為我哋嘅委員咧未必行行都識嘅，好多都唔識嘅。但係我哋嘅目的咧就要監察佢。我亦都希望各位委員咧喺呢3個月期間咧，冇話3個月日後咧都要盡力去監察我哋公司為我哋所做嘅嘢合唔合我哋要求，係咁講。唔係話淨係呢3個月，有咯，有係啦，係啦，監察。好啦，對陳偉你委員有咩意見咧？招標嗰陣時咧，麻煩你，我記得你個貴網嗰度咧，就曾經有個圍標嘅網頁係嘛？咁如果你招標嘅時間咧，麻煩你將嗰個圍標嗰個咧網咧，嗰個網址咧登埋上去。即係你嘅意思係話招標嗰陣時候登埋一個圍標嘅網址落邊一度啊？即係咩叫做咩N 反圍標係嘛？香港咧而家咧有一個組織啦，有一個係反圍標嗰個網址咧，大家可以去到睇到。係㗎。麻煩你登埋上去咯。登報紙。係咯。登報紙落邊度啊？請問你？咁你話你登我唔知邊度唔知啊？我係加個網址啫喎。招標可以將個網址登埋上去招標，即係嗰個報紙嗰度。你等於咁樣啫嘛，叫人食煙，喂你食煙會有毒嘅喎，咁樣一樣呢個道理啫嘛。嗱，尊重你嘅意見，不過我相信一陣間我哋大家就會睇下呢個可行先啦嚇。好啦，阿秘書你有咩嘅睇法？我都係想快啲招標嘅啫，因為交接期咧會需要啲時間咯。你又廿7樓啦，總之就7樓咧你就。阿冰姐，我等靜啲先。好。都係盡快招標啦，咁就至緊要確保順利交接過渡。係。嗱，如果頭先咁多位委員都表咗個態度咧，就話咧，我哋都應該要盡快去公開去招標。咁呢個咧係我哋一向叫為一個宗旨嚟嘅。我想問下咧，你會唔會接受康再重新投標？嗱，理論上邊咧，任何一間公司都有權去投標嘅。喺一個公開招標嘅過程裏面咧，我哋冇權力去否決。咁我想可唔可以代表我自己一個業主身份講少少嘢？可以。嗱，其實我自己覺得康業咧係呢個屋苑嘅保安業即係呢啲咁嘅管理咧係名牌子。咁我自己個人咧都好相信名牌子嘅。但係咧康業咧喺呢一次事件入面咧係令到我幾唔開心嘅。原因就係話咧，我哋嗰陣時收到你哋一封信，就話我哋法團唔支持你哋個最低工資，我好憤怒，我就覺得點解法團會唔俾咧？因為我哋係要尊重法律，因為喺我認識嘅法律裏面咧，即係好似承包承租法裏面有兩種嘅，大致上有兩種。第一種，一個管理公司包晒成屋苑，你唔好理我派咩人啦，我應承你，我一個冧收1個月10萬咁攞，我派5個人就5個人，你唔使理我5個人嘅人工幾錢。所以嗰時我收到咗係鄧主席，你要求你俾5個人，話俾我聽你哋每個人嘅人工幾多，我係覺得好唔合理嘅。嗱，聽我講話先啊，係覺得好唔合理嘅，因為啲人你公司僱用噶嘛，咁我哋冇權干預你。相對嚟講，業主亦都冇權去俾你哋最低工資。但係咁我得到原來唔係喎，我睇翻原來你哋係啊，你係原來係收取行政管理費，然後就用一種實報實銷形式報翻我聽每個管理員嘅。喂！咁錢你實報實銷喎，你買個冷氣機俾我，我叫你幫我買個冷氣機，你俾我係冷氣啊，10
10萬，我問你邊買㗎？佢話唔講得，唔合理。但係都唔係要，貴公司有保障自己利益嘅權利。生意係要有錢賺先做，冇錢賺唔做，呢個我好絕對贊成。所以你哋放棄係冇問題，但係當你哋咁樣攝信封入去我哋每個業主嘅信箱嘅時候，令到我哋嗰陣時有好多唔同嘅揣測、唔同嘅誤會，產生好多不必要嘅摩擦。而你哋公司亦都係將我哋美城苑，唔係講緊法團，唔係淨係講緊美城苑法團，係攞緊我哋成個美城苑2200幾戶嘅業主嘅聲譽嚟做你哋呢啲唔想配合最低工資嘅跑灰，你將個責任推喺我哋身上。所以我點解問點解你哋會唔會再接受康業去投標咧？我覺得其實有啲困難，因為從一個咁嘅顧問公司咧，我好難再相信你哋。講真嗰句，我喺呢個屋苑住咗10幾年，大部分嘅管理員我都覺得好好嘅。我想講一句，大部分管理員我都非常之 nice。我覺得呢個決定咧唔係在座呢位先生或者啲 district manager 所以決定到嘅，即係我希望你哋反映翻俾你高層，唔好攞我哋一棟3棟屋苑嘅業主咁樣無啦啦登報紙出信嚟做跑會。我希望你真係要明白呢樣嘢。在座咁多亦都諗清楚，如果係我哋係直接俾新啲管理員嘅，我哋要知道佢哋每個人 even 佢嘅名係幾個月人工，我覺得合理嘅。同埋我唔知啊，如果我有錯咧，唔該你哋糾正翻。你哋同我哋講話每個月要增加5萬蚊左右係咪啊？5萬幾啊？5萬幾係咪啊？但係實際上你哋得6個人係，你哋又補翻嚟話得6個人係低過最低工資20萬蚊嘅。咁其他啲去邊啊？喂，咁你同我講話6個人每個人3000蚊個月都得㗎啦。我唔係代表我自己話聽，你明唔明啊？然後話大家，尤其啲老人家唔中意自己屋苑就登報紙俾人買嘅，知唔知啊？嗱，咁你呢個